各位，我係 Yandy 啊，睇唔睇到好豐富咧？雖然我今日係放假，但係懶得煮啊。咁喺大家樂咧就訂咗個盤菜宴同屋企人一齊食。咁我而家簡單講下點樣訂呢個盤菜宴先。除咗喺門市落單訂購之外咧，仲可以喺大家樂嘅網站度預訂，用手機就可以隨時都可以訂到，所以係非常之方便。咁我今次訂呢個套餐叫做樂聚盤菜宴，價錢呢就係598蚊，有4樣嘅嘢食，包括咗一個4人份量嘅樂聚盤菜啦，雙喜鮑魚瑤柱有米鴨、蠔皇極品鮑魚同埋揚州炒飯。預訂嘅方法呢亦都係非常之簡單。咁入到去呢，就填翻你嘅資料啦、姓名啊、電話，跟住仲有好多區、好多分店可以選擇。咁揀啱自己嘅分店呢，跟住就可以落單噶咯喎。咁仲可以揀埋取貨嘅日期啦。咁我呢就近石門，所以我就揀咗石門分店。時間亦都可以自選。跟住確定之後呢，輸入埋正確嘅 email， 跟住就可以去俾錢噶啦。俾錢嘅方式咧都有好多選擇，例如信用卡啦、Alipay 啊、WeChat 啊、Apple Pay 啊，甚至乎八達通 PayMe 都可以嘅。咁預訂好之後咧，就會收到個 email 啦，根據你選擇嘅分店啦同埋時間，直接去拎就可以噶啦。咁呢個套餐咧，一共就有3袋嘅，一袋就係嗰隻米鴨啦，另外一袋咧就係炒飯加鮑魚，跟住仲有一袋咧，會擠咗落個盒度嘅就係盤菜。咁我而家都即刻拎返屋企食晚餐先，拎到返屋企啦，即刻開嚟睇下先。個盤菜包到好穩陣，一滴都冇漏啊，非常之好。另外盒嘅側邊呢都有盤菜食用嘅指引。拎到返屋企最好就盡快食啦，喺2小時內。如果超過2小時呢，就放返落雪櫃。要加熱咗先再食。咁呢個盤菜呢，可以用電磁爐，又或者明火嘅爐。咁我自己呢，就用打邊爐嗰啲 gas 爐加熱佢嘅。佢哋包得都非常之穩陣，包咗幾層嘅保鮮紙。其實嗌外賣呢，我最擔心就係倒瀉到周圍都係。咁佢哋嘅職員呢，都非常之細心，包得好穩妥。揭開咗個蓋之後呢，仲有一層保鮮紙，確保咗啲汁唔會流到周圍都係。咁我哋睇下隻米鴨先，非常之大盤啊！廚師用咗糯米啦，同埋煎米粉整咗個炸漿呢，封住隻米鴨。所以呢，我一陣應該要剝開佢先至可以俾到大家睇。咁呢2盒呢，就係揚州炒飯，呢一罐呢，就係蠔皇極品鮑魚。原來李錦記同埋大家樂 Call Sofa 一齊出嘅。特大6隻裝，咁呢寫明噶啦，即開即食嘅，唔需要烹調。咁我而家呢，就即刻開嚟睇下先。佢嘅設計好方便噶啦，就咁直接拉開佢就得，唔需要用罐頭刀嘅。望落去個鮑魚汁呢，非常之濃郁，哇！隻都咁大隻喎，份量十足啊！咁好啦，我哋而家都開始準備食晚餐啦。咁首先呢，我而家呢，就要剝開咗隻米鴨先。米鴨嘅外層呢，係用咗糯米啦，同埋煎米粉混合咗個炸漿呢，封實咗隻米鴨。入邊呢，仲用咗幾層嘅牛油紙封住咗隻米鴨。用呢個烹調嘅方式呢，可以將米鴨嘅水分呢鎖緊，咁樣啲肉質呢，就會非常之 juicy。一路拆開嘅時候呢，已經聞到陣陣嘅香味。用一把普通嘅廚房鉸剪呢，已經好輕易咁樣剪開到。望到入邊呢，係爆晒餡嘅，有糯米啦，有栗子啦，有蓮子啦。哇！啲栗子好大粒啊，仲有鮑魚添，好足料啊！隻鮑魚仲好大隻添喎，咁我直接咧用鉸剪剪開晒一件件，方便食。個米鴨咧整得好香濃，好入味，但係又唔會過鹹，而且仲係啖啖肉添啊！肉質好嫩滑，而且係好柔軟。初頭以為得1隻鮑魚，有2隻鮑魚咁多喎。
跟住之後，另外呢度一罐咧有6個鮑魚喎，即係 total 有成8個鮑魚喎，隻隻都咁大隻。食盤菜有成隻乳鴿，我都係第一次試下個乳鴿先。呢隻滷水乳鴿咧非常之入味喎，肉質咧仲係好滑好 juicy。仲有4隻好大隻嘅茄汁蝦，黃金福袋有4個，仲有豬手添。我呢就最鍾意食豬手，試下個豬手先，好大件喎，份量十足啊！炆到好入味，好腍，個皮咧有啲 Q 地、彈彈地喎。跟住仲有西蘭花啦，魚蛋好大粒，蘿蔔同埋豬皮。咁呢個盤菜咧，一共咧係有12款材料。哇！啲蘿蔔都炆到好腍好入味，同埋好清甜喎啲蘿蔔。個盤菜咧都有2隻菇喎，有好大嘅花菇啦，亦都有雞鼻菇。啲花菇咧都好厚身，而且係爆晒花，味道好濃郁。跟住再試下個鮑魚先，好巨型啊個鮑魚。隻隻咧都有返咁上下份量，個鮑魚咧好厚身，同埋好彈牙，好香濃嘅鮑魚味。呢個鮑魚真係非常之高質。套餐咧仲有2大盒嘅揚州炒飯，咁我用普通嘅飯碗 size 嚟滗出嚟咧，係足足可以滗到6碗出嚟嘅。炒飯咧炒到粒粒分明喎，同埋我見到好多叉燒喎，佢唔會炒到油淋淋喎，好爽身嘅炒飯。仲有好多蝦仁，非常之足料。咁頭先咧嗰個鮑魚咧仲有鮑魚汁噶嘛，咁就唔好嘥咗啲鮑魚汁啦，因為真係非常之好味嘅，而且又唔會過鹹喎，加埋落啲炒飯度咧，即刻又升華到另外一個層次。咁好啦，而家做個 Yandy 小總結先。呢個套餐咧就598蚊啦，足夠6個人食噶啦。有咁大個盤菜，有成12款配料，跟住仲有半打特大嘅蠔皇鮑魚啦，隻隻都咁大隻，咁厚肉，又有成隻米鴨喎。米鴨裏邊咧仲又有2隻大鮑魚啦，又有蓮子啦，又有栗子，又有糯米，非常之足料，仲有2大盒炒飯添，人均咧都係100蚊，非常之抵啊！就算你出去自己買呢啲材料自己煮，都唔止598蚊啦，所以咧買翻屋企咧就非常之抵，仲要唔使整喎，直接就食得啦，啱晒一家人聚會啦，就嚟母親節都非常之適合。另外有樣嘢我都想講講嘅，成個套餐咧嘅調味咧係啱好，唔會過分鹹。咁今次嘅分享咧就差唔多去到呢度啦，希望你哋會中意呢條片啦。想睇更多吃喝玩樂生活嘅資訊咧，記得訂閱 Yandy 啦，記得撳埋個鐘仔，有咩新片上第一時間就會通知你。睇完條片記得俾個 like 我，同埋俾個留言我啦，多謝晒各位收睇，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